2026年唔好掂嘅 ETF， 5月 Tesla 運程。大家好，我係小心，呢個 channel 關於美股同玄學嘅。如果你有興趣可以訂閱嘅，如果想知道 update 嘅美股資訊咧，可以訂閱我個 Patreon。咁今日係2026年嘅4月22號。咁真心覺得咧，今年都幾難玩嘅，因為 Trump 咧日日都變臉啦。咁接下來咧，大市應該係點樣走咧？咁4月之所以會大升咧，因為見到壬辰月嘅壬水啦，嗱壬水係唔少巨頭嘅財星嚟嘅。咁而5月嘅癸巳月啦，雖然水氣嘅大減弱啦，但係都叫財星嘅。咁即使咧就唔係大升，但都可能叫做小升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如果升市之前咧，可能會有一個底嘅。咁今集嘅主要內容係今年最伏嘅 ETF 咧，SOXS 係。即係雖然咧3月因為 Trump 話要攻擊伊朗咧，SOXS 有一個小嘅升幅，咁但係只能夠話問個奇門朋友咧，SOXS 係秋天咧先會有一個比較好嘅勢頭嘅。咁至於另一個萬人迷 Tesla 啦，自從1月之後咧，我都好少再提 Tesla 啦，我只能夠話上半年 Tesla 最壞嘅運程咧已經過咗啦。咁不過咧短期內就驚佢同大市回調喺一齊，咁但係相信咧 Tesla 喺5月中至到5月底咧都會有一個唔錯嘅升幅㗎。咁大家係 Tesla 迷嘅話咧，就可以多多留意一下啦。